街景，今日個2025年嘅12月6號星期六，時間晏晝嘅2點28分。我哋而家喺大角咀個晏架街呢度行下嘅，位置喺邊度呢？大角咀道啦，落翻去呢個奧運站啊、奧海城嗰邊嘅方向啦。新九龍中心啦，斜斜地呢個位置啦。另外一邊嘅大角咀道咧，去翻呢個港灣豪庭啊、深水埗嘅方向啦。咁我哋沿住呢個晏架街行翻出去旺角道嘅方向啦。過馬路啦要啦。消防處旺角辦公大樓喺呢度啦。有個油站啦，晏架街呢度啦。煲得好快。嚟睇下下一個街口先，接過對面嗰邊行啦。頭呢一節咧都有啲工廠大廈嗰啲咁嘅呢度，之後咧有啲單棟式啲酒店啊。其實新舊嘅樓林立咁咯。咁往消防局嗰度出邊可以行快啲。好似呢啲後街、魚市街咁咧，兩邊都係啲工廠大廈嚟嘅，會唔會係？係啦，我哋繼續行落去啦。俾你㗎嘛。啲地方而家都有啲民聲氣息嘅話，嗰啲畫喺度啊 ，studio 嚟嘅喎做。富多來商場啦，我都影過好多次啦，喺晏架街呢一邊嘅啦，啱啱。地鋪又細間都講過啦，而有一樓個平台嗰度有好多商鋪喺度。咁坐晒喺度，有啲舊樓啦，富多來商場隔離係新樓啦，喺市街呢度啦。然後咧，對面多來商場啲地鋪啦。每一間都好細間嘅，見到。郵政局啦，斜對面啦。泰國菜啊，呢度啊。杉樹街啦，呢條啦，係啦，落翻去呢個櫻桃街嗰邊啦，呢邊。海康大廈，呢地方其實真係，如果星期六真係冇乜人行。工業用品添嘛，晏架街個垃圾收集站咧。
邊啊？福田街啦，對面啦，呢度出翻去啦。頭先我哋之前幾集拍嗰個福田街啦，呢度啦。呢啲舊樓啦，喺個橡樹街有一欄入有。我以前麗華戲院度個附近啦。Kami sabi kay Pekka sa mga bago pa namin. Doon niya ako message sabi. 而家好似茶餐廳咁。哇！居然甩晒嚟嘅，對面呢度啦，就係以前麗華戲院個位置啦。係咪叫麗華閣啊？而家叫做咩？華山街啦，係啦，麗華閣啦。晏架街嗰個遊樂場公廁啦，呢度個遊樂場梗係好隔離啦。呢度突然間開揚咗少少呢個位啦，跟有個公園喺側邊嗰度咧，去到永基啊、沙倫小學嗰邊啦，呢度啦，就有一個球場喺後邊咧，咁啊開揚啲啦。發覺最好多食肆嘅見到都係啦，行多少少咧，流失在呢個塘尾道啊、旺角道啊、福田街個交界㗎啦。幾多錢啊？90蚊。富匯酒店咧，呢度咧富匯學酒店啦。重建嗰啲舊樓，即係起咗間酒店喺呢度。見到天橋啦，就能夠呢個塘尾道㗎啦。咁晏架街嚟到呢度嘅啫。雖然直行咗一條街，但係嗰條已經係旺角道嚟㗎啦。咁我哋喺呢度影多次呢個晏架街啊！咁我哋今集講到呢度先啦。大家對呢集有啲咩意見，可以喺下面留個言俾我聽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。拜拜。